去評述台嗰邊咯喎，交俾你 Kman。喂，好啊好啊，唔該晒。喂，你哋兩位辛苦啦，坐下先嚇。我知你間你都會一齊傾下偈嘅，一齊講下歌嘅嚇。冇問題，一齊參與。喂，你有冇留意到咧？頭先喺度入嚟嘅時候咧，即係今日呢一個閃避球嘅職員啊，幫手嘅同事仲着黃衫背心，見到有好多人嘅喎，起碼有230人。佢好似都係港隊嚟嘅喎。所以我就問阿姚教練啦，或者咁多人咧，原來因為今日係特別要招呼 Mirror，因為有好多計分嘅要做。係啊，佢哋獨立都要做，每個都要頒獎個球員，幫佢哋計算翻佢哋接波啊、掉波啊同埋擊殺嘅次數嘅。即係嗰個射手啊，嗰個閃避王啦，同埋個副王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好難計嘅真係。其實我哋尋日睇嘅時候咧，大家有咁多個波啦，咁多球員啦，根本上就揀翻嚟嘅。如果唔係即係欽點咗大家分工咧，真係好難翻跟住。係啊，所以真係要多謝佢哋肯出席幫手做呢啲服務嘅。好啦，咁啊姚教練嗱，我知原來你尋日咧雖然冇揾講，但係你就坐喺度睇嘅。咁你哋見到最後呢場波，尋日嗰場係打成平手啦。係，冇錯。有冇邊個特別深刻啊？哇！我之後睇翻，其實我覺得姜濤嘅表現係好出色㗎。佢其實佢擊殺次數啊、進攻方面都好進取嘅。咁啊，事實啦，阿姜濤咧，尋日我哋有2位嘅最有價值球員，佢就係其中之一啦。另外一位大家知唔知邊個啊？就係頭先中咗頭獎嘅 AK 啊！知今日嘅兩個表現會唔會咁勇咧？嗱，小儀我就諗過嘅，因為尋日2個最有價值啦，今日又會選㗎嘛。係啊。我就諗佢哋會唔會即係大家咁 friend，逼佢到你啦咁樣，會唔會臨走嘅咧？真係唔知。嗱，真係唔知，但係永遠都係㗎啦。落到去比賽嘅時候，有陣時咧，老友都係咁話嘅。係啦，好難講嘅，所以每一場咧，可能出嚟嘅結果都係大家估唔到啊。好啦，不如咁啦，我哋閃避球，我哋比賽準備開始啦，好嘛？好啊，10分鐘㗎嚇，就會5分鐘嘅大局啦。咁每一個局裏邊仲有2分鐘嘅小局嘅。總之大家一開波就會爭中間嗰5個波鬥快，邊邊攞得多波咧就會主動要攻擊先㗎。Lines up, 2 teams ready。好啦，咁啊，出發球證就係呢位 Connie 啊，唔該你啊，好啦，見到啦，白沙拖先，姜濤發動第一個進攻，係打唔中嘅。到4個波嘅最後。大家試一試，開始襲擊嘅對手先嗱。尋日咧睇落咧就係用咗幾大段嘅時間咧要適應，就係出界啊。因為好多時掛住揼波咧就唔知唔可以踩出黃色嗰條界。今日咧好似就醒目咗，暫時未有人踩界啊。而大家入盤嘅速度都快㗎，投進程度應該都會慢慢上升㗎。Jeffrey，尋日好搶鏡啊，上嚟。Jeffrey 係邊個？中咗一個。好，姜濤嘅擊殺。哎呀！就係頭先講緊就係小心出界啦。好 ，AK 呢邊一個快攻 AK 打中伊人。時間剩翻1分鐘。好。喺我頭先掉中咗一撈啊！暫時而家局面咧有3個藍色對住4個白組啊。而家藍隊有3個球員嘅進攻啦。係因為佢有3個都有波在手嘅，你一齊嚟咯 ，Steady， 唔錯，一齊嚟 AK 唔錯，好靚，閃開晒，即刻擺落。好嘢 ，Jackie 呢一招，爭咗閃得好靚，閃到，好，時間最後20秒。開始見到咧，今日咧兩隊已經係熟練咗好多啊，個陣式冇咁嘥個波啊，轉換得好快啊，謹慎咗好多假動作都有咯 ，Steady， 哎呀，中到已經贏啦 AK 一個反擊啊！最後5秒。好嘢喎！係啊，最踩界啊，最後1秒。佢係踩界，侵襲成功啦，最後。白隊4個，藍隊2個，白隊4。OK。幾多分對幾分？4-2嘅。總比分係白隊2。係。好，而家就因為呢個小局咧就係白隊贏咗多啲，咁所以呢個小局白隊勝出得到2分。係。好啦，咁啊大分咧，暫時大分我頭先就係3-3，即係2嘅。成個活動嚟講就係而家下場要3比3。所以呢個。
就係阿追啊喺中間嘅一個 Two 遊戲， teams ready. 又係佢先啦，對住真係快，對住老快闆。啊！但係佢識解，不過一樣都係白隊嘅。到好後啊，藍組啊！3秒後，你哋立即加油！即刻衝啊！哇，犀利犀利！我攞咩今日一路落場㗎啦，好倒霉喎嚇，又踩界啊，又俾人拍錯，乜都齊啊！呢個進攻同防守嗰個反應都係好快嘅。係，好在人界，先咁多頭冇事啊！係啊，好，人數都係4-4。OK，呢兩下拉弓無功而還。你一個已經夠你啦。張都幾有責任，佢攞住個波啦，係愛擋波啊！佢先進行咗一個擋球動作之後，再上前做進攻嘅。係可以攞住一個波去擋嘅嗰個。係冇錯。見到兩隊波喺仲剩啊張，真係想送個波俾觀眾，用心良苦。但係同時間留意喎，當大家兩邊喺度咧搶得好勁嘅時候咧，白隊嘅 E 人咧，佢係以靜去制動喎。邊個啊 ？E 人咯。佢跟住嗰個 pose 其實大家係可以影㗎，因為佢係佢觀察型係咪？冇錯，但係其實我同時間見到佢其實佢避咗好多球㗎。佢雖然係咁樣諗喺度咋。佢係用最少嘅動作避開呢波。我而家交換場區。尋日咧就即係打互相攻擊都摸錯緊，咁所以而家兩個小局之後已經4-0啦，白組係幾有優勢喎嚇。琴日其實咧喺上半場嘅兩個小局入邊咧係打和嘅啫。哦。係啊，今日咧似乎係啦，佢嗰個但係會唔會代表住藍隊咁快就會泄氣咧？我相信姜濤唔會咯，佢同喺度講換判嚇。應該唔會嘅。係咁咧就睇到咧，佢哋有個別嘅球員咧，其實尋日勁嗰啲咧，今日都仲係 OK 嘅，AK 啊、姜濤啦。但係好似你咁講，有個別成員咧，今日就有策略有啲唔同。係啊。觀望型。係。小心啲啊！係咪應該先發力咧？不過暫時今日咧，我覺得都有一兩個特別搶，譬如阿張。阿張嘅表現。Two teams ready. 咁為咗好多小人技巧啦，譬如擋球然後再平搶型一張啊！俾冇人攞嗰個咩慢慢執。好，而家藍隊有4個波咧做進攻啦，一嚟已經係即刻進攻。阿張志偉波，中後嘅啦。OK。哇！藍隊紅色打地方散。咁藍隊第一次攞到5個波嘅進球嘅球權啦，咁睇佢哋會唔會做一啲特別啲嘅策略啦？交俾俾4個人5個波嘅，仲有1個波，藍隊仲有1個波。你哋可以攞多個波 OK 啦嗰個。哇！仲有1個波可以做反擊啦，藍隊。阿姚 Sir 呢啲環境係咪應該針對某一個會容易啲咧？係啊，我都覺得可能又係針對球1至2個場進攻咯，咁成功機會會再大啲。你頭先都見到佢哋係嘅。但係就打唔中阿張。好啫。好啦，而家呢邊嗰邊有一個波，但係主攻咧就白衫。仲有 Jeremy 仲有一個波 ，Tiger 都有。遠啊，個距離真係好遠。3個球員啦。執唔執得中間嘅波？幾隻追得到？好，避到晒，好球！咁亦都俾邊人偷襲到啊！好，最後30秒。場上人數白隊5人，避到晒，Tiger 3人。好啦，最後20秒。
3，正決定白隊剩餘3人。白隊贏喎！即係最後一啲輸到分咗勝負啊！男隊8-8輸喎，係咯。應該輸到時間外啦。哦，明白。六比零啦，突然之間，哇！喂，咁男隊都要加油喎！ Two teams ready。落尾，舉到啦今次，其實拉可能都 OK， 即係唔使一定企落喎。好 Stanley， 哇，真犀利啊！俊明即刻上前即刻反攻，太高啦，特登，追等埋，你睇到先。後邊仲有波啦，你哋可以進攻嘅。中咗白隊同隻腳啦。喂，呢邊而家準備緊做緊追。追啊！好，各自應該係5人，你知。白隊有4個好球員啦，睇會唔會做特別嘅進攻模式啦？哇！男隊呢邊去晒太陽球成個避開，但係個時間想送到個避標。阿 Stanley 好似揼標槍咁啊，佢出手法，賺錢。諗中咗，你聽到啊？呢做 AK， 好 OK。嗱，而家咧男隊就有人多嘅優勢啦，睇下呢度係點樣發揮啦。其實而家防守嗰邊有波啦，進攻真係好小心啊！例如呢啲啊，短兵相接，哇！有頭呢下趴低勁喎。好似特登表演呢個係啊。跳躍嘅動作。好，中立區將條爭邊好似俾人上到嚟，未翻後場個背脊，唔好對住啲對手先得㗎。而傳到琴日好靈活咁樣俾到好多波啊！係啊，但係佢亦都會有主攻嘛。好啦，係最後20秒啦，都睇未到。男隊暫時人數優勢嘅。但係歐強都踩咗界啊！係啊，好，都仲有人數嘅優勢嘅。準備最後5秒，睇嚟男隊嘅機會啦，四唔攻都得㗎。 2、1，哎呀！中場休息，交換場區。現場而家係3對5後面都有個少少啱嘅就係再對上嗰局咧係1比1打嚟，即係佢係1比1。總之而家呢場比賽就係大隊領先。係啦，啱啱嗰局咧就係男隊贏咗2分啦，追翻2分嘅。